我哋又嚟揾大樹菠蘿啦。到，對，哇，listen 啊 OK 邊個？想要邊個 ，Win 啊，對？Which one？ Anything。係你試分啲啊？得，我會撩呢個？係啊，揾個大啲嘅啦。呢個？再上啲得唔得？得，你要邊個？哦，係啦，呢個？係啦，呢個咪大啲啊？好。哎呀，broken 啊！係好難。係啊，未焗啊可能。佢哋話呢啲都細個喎，叫做。係啊。係喎，冇咁容易喎呢個嚇，實啲喎。今次做第二樣嘢啦。係咩？係啊，做第二樣嘢，等陣。我帶晒啲裝備嚟咧，估到我想點㗎啦。上就容易啊，落就難啊。係咩？係啊，上冇問題。滑啊！得我知。 Slippery。咩啊？你阿邊係要 hold double I help 唔使，你幫唔到我嘅，係咩？係啊，我幫唔到佢。上都係上唔到嗰啲都幫唔到佢。哦。睇。哎呀！哦。嚟，唔好俾 double 企喺下邊，一跌啲嘢落嚟。高啊！我俾支竹你。唔使捉，哦，唔使啊。唔使捉，我冇手揸捉㗎啦已經。呢個。唔好撩住，唔好撩住。哦，佢一開二喎呢個。唔好啦，佢係呢度啦，後邊呢度啦。你睇住先，睇住。呢度呢一個咪阿租。邊個？呢一個得唔得？呢個。我而家要企得穩。呢個。我而家想攞呢個俾你，好唔好？啊？呢個得唔得？哦，是但啦。攞咗一個先。咁實際點解上次啊，因為話多幾嘢就得嘅。Hello，早晨。呢個要唔要？係咯。夠啦。嗰個未必上到去嗰個。但係如果就嚟啦，呢度就嚟啦，呢個。好啦，係，喂，夠啦。夠啦。阿租，夠啦。得。OK，繼續在邊度？喂啊！
佢話上邊啊。 OK。睇下睇下。 No, take a big one, okay 啦。 Yeah, yeah. No problem. Yeah, pick some more. Okay, it's okay. Oh, it's small one. Small one only. Yeah. 哦，細個啊呢啲。 Yeah. 細個啫。啊細個，係嗰個最大。嗰個黐住啊，一開二啊。係咯。 So many things. 哦，原來佢有條繩喺度嘅喎。邊度啊？佢哋做晒嘢㗎啦喺度。啊？先。佢點樣勾佢落嚟咧嚇？佢點樣勾佢落嚟咧？ Double width. 呢個 Hello。呢一個就得㗎啦，呢個。睇下先，睇下仲有邊個先。呢個呢個。呢個啊嗱，嗰條。呢個唔甩啊，頭先我試過。哦，佢揾條繩啊，白和綁住佢勾佢落嚟啊。嗱，呢個可以再上去多次，呢個頭先我睇唔到。你呢邊我要轉過呢邊，有踩過呢邊咪得。呢邊有踩過呢邊咪得。你呢邊冇扶手。得，我頭先。唔係用呢個，用呢個，用呢個。 Oh, have also a stick here. 嚇 This one. ？Small one 啊，no this。我睇清咗邊個先嚇。This one more strong. Oh, 呢個。你試下呢個點樣用呢個？試下呢個。唔使， that 嚇？唔使。 is more strong. Big one。有冇見到紅燈綠緊啊？有冇見到紅燈？有有綠緊。唔使撩啦，我上去啦。唔使撩。唔得唔得，嗰度唔得唔得。哦，要找住呢度。哦。呢個係咪呢個？係咪呢個？ Use a knife。 No knife. 你小心啊！你小心啊！得，我企穩先。So many mosquitoes. 嗱，睇住啊，睇住啊。係。一個夠啦，一個得大夠啦。哎，喂，好啦，OK。拎唔到啊，多得滯都拎唔到啊，重到飛起啊！上次嗰個幾，上次咧一個大三個細咧，兩個細黑色嘅裏邊。係啊。喂，小心啊！嗱，呢次呢個得我慢慢落嚟，最緊要安全第一件事。係咯。先上嘅容易啊，落就難啦。係啊，你睇先掹住呢個。得，你唔使啦，我自己識得搞噶啦。係，掹住呢個係。我預咗係污糟啊，預咗係咩噶啦？唔係嗰啲唔緊要嘅。睇住。呢邊係啦，呢邊係。哦，OK。哇，犀利！我後生多10年啊，可能做到呢啲動作。So many. 得冇？好啦，等我執一執。仲有一個喺下邊嚇，呢度一個。OK。 Heavy, sir? 啊，happy 啊！呢個就 last time 啊！ Yeah. 哇，happy，look。 No, double. 過啦！敷膜嘛。 Yeah. What is that? 哎呀！
哇！呢個大喎，真係呢個算大喎。啊？ Put in 呢個大啊，呢個大。點解人放繩嘅？不過你費事捉翻佢啊嘛。Not mature 啊，on not mature。媽咪， If matured can smell. 啊？ If matured can smell. Smell good. So big. double，我係 put 啦。哇，好重啊！係啊，呢啊？哎呀！好，我落翻去先。 Okay, we 哦 go. 哦哦，唉，唔該曬，謝謝。勁啊你真係。Go heavy, sir. Yes, Come, I will share. No need. If somebody comes, then they will. Bên 有兩個。